知咯。咁我又係紅牛啦，咁你自己再介紹自己啦。我唔想自己介紹自己啊，你介紹我。你老母閪啊！咁呢個仆街叫灰熊，我 partner 叫灰熊，佢廢嘅。其實主要聽我講就得啦。咁啊，今日咧亞洲咧咁啊跟住美國升啦，咁啊 Nikkei 咧 up 啊 1% 度啦，咁啊恒生咧就高開400幾點啦，咁啊日本咧就即係好大問題啦，咁樣就嗰個 consumer prices 嗰個消費者價格指數，價格指數就跌咗2.4%，咁真係差唔多係，我諗差唔多係歷史以嚟都未跌咗咁多啦。咁有幾個原因啦，一嚟日本又冇乜，即係 economy 仲係幾困難啦。咁大家清楚啦，佢主要都係 export 啊咁樣，同埋你而家 yen 就咁 strong，你嗰啲人去到遊客去到都買唔到，冇買咁多嘢啦。所以日本都幾 fucked up 嘅。而家嗰個阿富士哥終於講出嚟話可能會 intervene，如果 yen 仲係咁樣升嘅話，可能 intervene 啦。咁啊，灰熊有咩意見啊？冇啊，咁啊，各位聽眾記唔記得尋日我哋嘅紅牛哥就話個市今日應該會跌啲，點知個市今日升到嘭嘭聲，佢老味係？喂，今日冇計喎，嗰啲 IPO 嗰啲 M&A 嗰啲。咁啊，而家紅牛梗係轉軚㗎啦，梗係補鑊嚟㗎，補飛㗎啦。今日兩 M&A 靠炒嗰個市，有啲人覺得哇 M&A 咁樣跌，通常有 M&A 啦，啲人都會買，因為點解？因為通常有 M&A 即係會顯示到可能啲股仲係平咯。咁你通常嗰啲大公司買間細公司都係趁平先買嘛，所以係一個叫做信息咯，俾個市場嘅信息就覺得啲市即係嗰啲股可能仲係太平，仲係平咯 relative 嚟講。聽日升定跌啦，紅牛。聽日我覺得我講真，我唔係一個 day trader。如果你想一個 day trader，你不如睇 chart，你不如睇嗰啲咩 6-day moving average 嗰啲咩5日平均線嗰啲咁嘅嘢啦，大佬，或者你睇嗰啲 RSI 啊，咩 momentum 嗰啲。喂，大佬，我係比較，我讀過書噶嘛，我唔係呢啲就咁睇。我未係，哇，各位聽眾。我只不過咁，我係咪上次同各位聽眾講話我唔會買 yen 而家？咁 yen 今日已經係突破咗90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如果你前2日買咗，咪死咗啦，係嘛？同埋我仲係 stand by my view，我覺得如果你賺咗錢嘅話，20-30% 都係買啦。喂，我唔係咩啫？我一直都係咁嘅 view 啦。呢兩禮拜嚟講，我覺得對個市場都係咁嘅睇法啦。仆你街啊，灰熊村啊！你好啊，咁啊。我獨沽一味揸兩隻股票再蝕嘅我自認衰仔，我冇計㗎啦，都叫紅啊嘛，屌老味一定跌㗎，我買咗咩跌咩咁我聽日咧美國買咩跌咩，咁不如不變應萬變，大家買翻隻沃爾瑪、Walmart 算數，穩穩陣陣長期收下股息長遠嚟講呢間公司，所以而家美國佬減價買啲平貨，呢間公司發展前途幾大嘅，尤其是喺外國發展咁差，喺巴西、印度、印尼、中國、日本 Walmart 連續做咗6年都蝕錢，今年第7年開始賺錢啦，所以呢間公司應該繼續揸得過嘅，我老味。咁我都好難會同意呢個灰熊講啲嘢，不過我覺得呢個佢講得幾啱嘅，即係我不嬲，其實呢個咧 idea 係我話俾你聽嘅。咁咧 Walmart 咧就即係覺得乜撚嘢啊？我咪係你講我講啊，你冇係你講咯，講晒佢咯你咁撚勁開講股咯，你咁撚勁炒窿股，輸咗你咁啦，賭完錢輸撚晒，食飯冇嘢講。乜嘢入撚飛啊？我哋講好啊！你咪做事都多我，每次都輸多我喎，有啲咩啊？做打交收爹咯，有冇閪？咁即係講翻正題先啦。咁大家都知道，即係美國嘅消費者，即係唔係淨係美國啦，日本啊，就算香港都係啦。即係大家而家都係執平嘢啊，咁樣大家都知道 Walmart 買啲嘢最平啊，即係 at least 未必啲嘢係最平，但係佢 image 俾啲消費者嚟講，即係消費者係好蠢啊！大家記住，消費者係超級無敵咁蠢，所以佢哋通常買嘢覺得邊樣嘢邊度覺得平啊，邊度覺得佢哋覺得係邊個嘢覺得型咧，佢就覺得OK 咁就買，即係好蠢，佢哋自己唔會做啲咩咁嘅研究啊，所以咧其實 Walmart 啲嘢唔係好平，不過俾人哋嘅印象就好平，咁就夠咯。所以我都幾同意嘅。我另一隻股都仲係好幾中意就係呢個
花旗銀行啦，City 都仲係幾平啊，4個幾，我覺得始終佢而家美國政府咁樣係咁幫印銀紙，咁啊佢而家啲錢攞翻嚟免費攞翻嚟啲錢，咁我覺得佢個新興市場嘅呢個發展前途都幾好啊！佢中國、香港大家都見到好多 Citibank 嘅 branch 啊，中環都好大個 City Tower 咁啊，即係我覺得呢間公司，我覺得反而可能即係啲人俾人懟咗咁耐，俾人懟咗2年啊，我覺得可能呢間公司真係。我覺得真係去到5、6蚊、6、7蚊都唔出奇啦。咁灰熊都揸緊嘅，不過灰熊咪梗係早人一 part 係嘛？佢呢啲跟風嗰啲咪蝕到撲街咯。嗱，大家冇學佢要做先鋒係嘛？好似我咁聽我講做先鋒，咁而家買落去咁啊賺咁啦。灰熊點撚樣啊？咁撚靜啊？做咩啊？死撚咗啊？我老估啊！冇啊！我話咩？揸買 Walmart 啊，揸人仔算數買人民幣債券啦，唔好理咁多，全部買人民幣債券都得㗎，唔使理咁多㗎。咁咧，聽日喺美國呢個市場咧，就聽日有幾大日子嘅。聽日有一個消費者信心嘅報告，咁應該而家嘅市場預期57都係幾低嘅。其實嗰陣時05、06年嗰陣時 average 係平均有差唔多成90幾100嘅，所以就成57。雖然3月份嗰跌到20幾，所以睇嚟好似都仍係一個 double， 但係比翻起以前04至06年嘅平均嚟講，仍然係 down like 50%，係嘛？咁另外一個 report 就係嗰個製造業嘅報告啦，有個叫 ISM。咁 ISM 呢個嘢咧就而家以市場預期就54啦，咁一啲多50咧，就係代表嗰個製造業係 expanding， 咁如果低過50咪即係話 shrinking 咁樣。而家暫時個市場預期54啦，所以呢兩個報告我覺得聽日會俾呢個市場嗰個方向咯。如果呢兩個都 miss 嘅話，我諗市場都有壓力。如果兩個係都 miss 㗎啦，全部沽咁樣，大家炒同佢 short 爆個市。咁我仍然係覺得推薦會呢個聽眾咧就應該，如果你係咁醒，3月份啊、4月份、5月份、6月份買好多股嘅話，咁你咁醒嘅話，咁第一留個電話俾我，咁大家研究下。第二，咁你應該而家開始真係應該要賣啲啦，有賺啲錢啦，攞啲錢落袋啦，飲下茶啊、叫雞啊，乜都好啦。因為10月份通常咧。咁我以前有講過，可能第一次大家聽我講，咁通常咧呢個 quarter 嘅完咗之後咧，都會有啲 window dressing 啊，咁樣嗰啲大嗰啲 mutual fund 咧就會嗰啲 pension fund 就會抌啲錢喺 market 度，咁樣咧去谷起個價啦。咁佢哋之後 report send 出去咧，咁我覺得屌升5%喎，10%好似好勁喎，其實係只不過幻象嚟，因為佢只不過呢幾日谷起咗個價啫嘛，所以我覺得10月份個股市真係有啲壓力啦，所以我覺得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咁唔好好似灰熊咁貪心咁啊！而家探熱到個頻好似佢咁，智障已經係冇計，衰㗎啦。冇計，真係跳樓死算喎！真係各位聽眾記住，但係冇計啊！你冇理由啊！你冇理由炒少少嘅，梗係炒進女㗎啦，係咪先？坐以待斃，不如耍個措手不及，你都係死啊！柴九哥都話大家有睇先，真係個師打嚟嘅。柴九哥都話啦人生幾多10年啫，痛快啊嘛！炒佢啦，如果點要炒啫？話明炒個鑊氣梗係要大㗎啦，如果唔係點要炒啫？所以佢雞碎咁撚多錢，仆街嗰啲咩叫慢慢蒸啊？梗唔係要炒，火係大啲，所有錢抌晒落去炒。蝕死你啊！冇計，蝕叫話冇計啦，咁真係。嗱，佢呢啲咪年中好多人喺嗰啲中環啊跳樓嗰啲咪就係佢咯，所以大家如果下次見到條屍咧都say聲 hi 啦，咁都知道灰熊都幾慘嘅其實會有智障又係嘛，咁家底又唔好，咁又冇得副歌咁樣，咁冇計啦。喂，咁我哋今集就完啦，咁我哋下次聽晚再同大家聯絡啦，拜拜。